Handover 酒館內容包含粗口、暴力及成人話題，請注意收睇，同埋記得要夠18歲先好飲酒啊！喂，歡迎嚟到我哋 Handover 酒館第一集。咁我哋咧就會玩大排檔呢個 game 啦，係啦。咁點樣玩咧？可以睇下規則先。哇！好靚嘅，跟住啊，我哋介紹下自己先啦，介紹下自己先啦。我叫提子，我叫 Michael，我欣仔，我係阿仁。大圍走燒雞下飯，肥仔，肥你有咩名㗎？到底係肥仔，肥仔啊嘛。OK， 咁啊，開始之前啊，飲一杯先啦，擺低杯就講輕鬆啦，全部可以清下。輕鬆，你太慢啦，輕鬆，太慢啦。輕鬆，都對噃，都係開始咗未啊？開始咗啊！你冇講啊！一啖你黐線，一定有咩啊？冇，你黐線，你睇到？但係我你太慢啦，輕鬆，太慢啦。輕鬆。都聽到。仔收機啦！你出片下陣捉翻佢出嚟飲，我飲唔緊要。你俾我帶，冇講，俾我帶。冇講。哦，你係喎，兩啖。即係我隻杯係唔可以離開張台。如果你掂到台之前就要飲。你記得講咪得咯。咁我飲兩啖。呢個兩啖咪清啊呢度，加埋啲糖。我哋做啲奶菜，啲奶我等等先。一杯三，好，我開始先啦。好，呢邊接，好。呢邊接我。二啊！叻，咩？你太多效果啊！你知邊個洗？太多效果。誒，廁所快，廁所。好彩啊！喂，佢夾埋啊！但係你最後洗洗啊！五咧，真係冇計啊！圍妹，圍妹規則就係你要定一個規則。 OK，下兩間飲咯，飲幾多？飲兩啖咯，好嘛？兩啖即係2/3啊！係2/3。正宗飲啊！係啊，呢邊接啊，聽妹啊，3隻啊，聽冇兩隻，喂，聽住啊，3隻。哇！兩隻。有。喂，配一杯。起身。因為咁佢飲4格，兩啖。唔係，你陪佢飲，再陪佢飲。我飲㗎咁嘛。兩啖咯。兩啖。咩啊？我哋飲兩啖。兩啖啊！係陪飲一啖嘅，陪飲一啖嘅。變劑咁樣計。陪飲一啖。唔係個量㗎嘛。嗱，咁我呢度飲兩啖，剩翻一啖。你呢度都得3分2啫嘛，你呢度做咩啫？你飲晒。我哋唔計啲奶蓋㗎。送下啦，你送下，到邊個啊？都提子。係掉出嚟。喂，咩啊？係。驚唔住啊！哇！喂！你一定有啊！你一定有。你攞啖，你飲一啖啫。唔使，佢唔使飲。點解唔使飲啊？冇洗手冇呢個規矩，冇呢個規矩。玩咪住咯！我身體飲。唔使啊！即係你要兩啖清咯。係呢一齊解落唔計啊？喂，其實邊個？邊你而家4，淨係可以用右手咯，乜嘢都。好，即係而家開始。好，所有嘢都淨係可以用。做乜都要，任何動作。係。咁我係右手，我左手插翻褲。唔係，即係點講咧？即係你拎嘢嗰啲。得，好啊。係啊。8號。8號。廁所。3嚿。係你3嚿，290。我咪太俾我尿兜啊！嚇，咁樣係點計啊？呢張揼，呢張揼，呢張揼咯。你飲兩啖啊？你飲兩啖啊？玩大佢咯。等啦，我唔夠，快啦，快4啖。你黐緊線啊！換咗佢。得啦，一掉出嚟。三字經。開心翻埋3字經。係。使唔使笑先？廢話，開心翻埋。你問笑唔笑？可以，你黐線啊！喂，一定要。係咯。1、2、3，開心翻。一個喺超市買到嘅嘢，試。邊？喂，有腳先。唔係佢唔使。邊節啊？喂，嚟一次，1、2、3，開心。開心翻。3字經。一人一個超市買到嘅嘢，呢邊節試。把。洗。鐵。蒸。黐。咩啊？絲。刷。
咩事？ 3、你可以周佢，周啊，乜跟住撕橙啊？撕橙乜咧？絲橙皮，即係嗰啲你飲啦，撕橙。喂，但係你撕係可以配咩先？我唔知啊，我唔講。絲頭咩啊？咁啊，咁但係冇人周佢咯，都冇人周佢。哦，要周係啊，即係要行加州啊要。哦，真係。絲真係冇咩？有絲都啤嚟咯，咩啊？絲都啤嚟咯。我覺得太有信心啦！你周我係啊，屌你離開頭先你好撚誇，係佢又係翻佢嘅。黐線佬咩㗎？實係黐線唔可以同佢講嘢。好，一認咗佢就飲一杯，一杯。一杯嘅。我知完咗一下就完㗎啦。一下係啊。我都冇同佢講嘢，咗啦。我都冇同佢講一嘢。定係你啦！黐走，一集你先會第一個死亡。你飲咗呢個先，然之後再陪自己飲啊！係係啊。自然都要陪。梗係啦。自如。咁大個人冇聽到咁規矩。幾成？啱啱開始。一陣佢飲完，幫佢教落呢度喎。自己飲。我哋玩咗一班未啊？你執埋落去啊！執埋落去，自己陪自己飲。傾埋。但係我唔想周佢啊，右手啊，係喎，係冇飲，一定要飲啊！我真係一定要飲。啊！佢斟多咗又擺開啊！斟多咗 OK，快。Thousand years later。 2,000 years later. 喂，你未必啊？大塵啦！但我今日呢度係點先？係啊，係聽朝飲嘅。即係我問下啫。斷撚拉喎！輕鬆。屌有頂啦！我記得坐定側邊。開心翻埋。好。咩啊？都係你嗌咗啦！你嗌咗啦！三字經，三字經。開心翻埋。嚟㗎啦喎！嚟㗎啦有咧。喎！開心翻埋。我知啦。酒吧見到嘅嘢。杯。切。乜嚟嘅錢啊？ 3、我哋開心。錢咩啊？可以明就咁樣就啊！ 3、2、周，我都係我周啊。杯切戰咯。即係個啤酒杯戰，你落單有叫杯切戰㗎。邊個切啊？切底個切。佢好似好講得佢好撚啡，冇講到嗰陣唔係，我唔知係咪切底個切，但係總之係杯切戰咯。煙咁嘅戰咯。切幾多份啊？切邊度啊？知就陪飲啊！喂，sorry，唔該，再飲過。係我唔講。你哼咗3下喎。佢摸一下啫。好啊！佢飲完啦，冇杯切戰。其實冇啊！亂啊！乜你杯切戰啊？屌你！杯講時間啦。輕鬆。煙。只人飲。啲人飲。邊個做？你啲嘢。你飲風度。見到？風度。冇飲。其實啊！快啦！蘇救你唔到咁多。冇計啊！你未諗停過。我未能停過。兩隻都係你哋煲都係飲喎。睇緊馬拉松。輕鬆。咩㗎？上家。上街啊？上家邊度啊？係好似係你嘅喎。陪飲啊！會飲。嗰度其實上下間都有冇同一抽煙。因為拎住杯啦。你咁撚醒啊？我講知啊。你咁撚醒啊？上下間都有。你杯。對唔住，講，sorry，聰明球，唔好意思，輕鬆嘅，sorry，嚟啦，有邊？好撚明。明白哇！明白嗎？玩識玩㗎，高手。明白哇！白蛙，高手。你咁快紅咩？你冇高手，加炒。血色誒。第一次上喂，但係你要飲，喂，係呢啲啊！咩啊？即係你要飲2啖。係你咪呢個仲揸大。哎呀3啖。對唔住，你要飲晒。輕鬆輕鬆。對唔住，我冇聽飲晒。呢度有啖3啖係咪？佢早都要飲。呢度一啖跟住再加2啖。我好少見你咁 humble。真係。對唔住，幫下手我。得罪人少。得罪人少，多謝人多啊！清呢杯。你清啊！你心聲咕到咪得咯，屌！好熱啊！真係熱。輕鬆。 OK。 OK。10咩啊？3、2、
慢嚟啊，慢嚟啊，唔使咁急㗎，慢慢嚟。個節奏慢啲，個節奏慢啲，收手指嘅，即係我哋斟滿佢㗎嘛嘛。因為我哋打爆先，我哋直接打爆。直接打爆。做人留一線啊嘛，真嘅。你定條線咯。唔緊要啊，冇啊，你底線㗎。總之我一走我一定打爆。阿達，你支咪收兩皮啦，不如你哋啊。你咁你要賠。係。啱啱有冇爭㗎？一杯㗎嘛。少少啦，你應該做乜撚嘢啊？爭杯。佢飲咗啦。乜撚嘢啊？佢好出奇乜站嘅。屌你老味！一杯佢揸杯啊！爭杯。嚇一杯啊！一杯3啖啊嘛。只一杯3啖。係啊，咁你咪揸杯咯。等陣先，呢個真係打爆。打爆。邊得你玩緊咩啊？得500 ml 咋，收手啲啊嘛。500 ml 喎，大佬。50 cl 嚟㗎咋。呢個啱啱好啦。我哋斟我呢個埋啦。玩命喎 Alpha 個底啊！玩命喎。唔得。夠啦，玩命喎。做好多啊！玩命喎。夠啦，死啦！喂，係咪真係飲細佬？先啊！喂，幾耐啊？要飲細佬？其實咧，我覺得斟幾都唔緊要嘅，冇輸咪得咯。我諗輕鬆2杯㗎咋。黐線。收聲啦！唔係你飲下，你同我講，因為試下哦，你冇講輕鬆。但你有唔敢打，你唔敢打，你好有咁大隻，我唔敢打你啊！你打交還打交，有冇先打交？有冇先？喂，冇打交，冇打交，喂，大聲啲！你又俾佢唔答啦，佢唔打啦，兩啖，佢都唔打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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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咪喺度飲埋。佢唔飲啦，佢唔飲啦，佢唔飲啦，你好針對性啊！佢唔針對啦，佢唔針對啦，你小心啲啊！佢唔針對啦。但我有嘅，放心。快2啖啦！家人都2啖。第二個，你喐手，你哼。做咩啫？你喺度？你仲一杯喎？你啊，呢杯清，唔係，你仲一杯。呢杯清啊！早晨唔係啊，你收地啊！你咁樣紅點樣做到嚟整啊？唔係，睇先。佢好紅嘅啫。喂，你邊個 country 啊你？巴西嘅農場。係啊，等陣先。鋪排咗咁撚好。啦。 OK，聽妹呢邊接啊，3隻。聽妹。3隻。 Nope. 4隻。 有 Nope. 3隻。 Nope. 2隻。哇！聽妹4隻。中啊4隻。Thank you。你咪緊撩我講嘢啦，我諗住開㗎啦。有啊。有冇3隻？ Nope. 2隻。 Nope. 聽妹。4隻。 Nope. Nope. 2隻。 Nope. 1隻。嗱你阿達，嗱你而家鋪咧，即係而家投降燒一半，1成嗰個紅針。我呢塊咁同1成，快啲未必。嘥俾5嚿水啊！邊個嘔先？你哋見證。即斬。即找。可以。投降燒一半啫。呢一半係嘛？呢一半，你又點？哇！有乜假動作放翻去嗰啲？得唔得？冇。其實你可以翻屋企再翻去。沖個涼。係沖個涼就得。聽妹。1隻都冇。一隻都冇。師承恩教。有啲料。你個人就係夠狗。輕手嘅。我而家係。你個人就係夠狗啦。冇飲得係冇飲得啊！冇飲得啊！呢個係你話要斟爆㗎，你本身話少。唔係，總之一定要斟爆。但係飲到凌晨。輕鬆。用我左手。冇啊。 OK 嘅。我托住嘅。太重啦！你又唔識啦，你都唔重，唔係你好重。兩啖。太絕。一啖一半啦。仲大好啦。3啖。攞個齊頭啊！哦。喂，4啖。哇，係咁算啦。喂，冇。有我對唔住一次過啦。喂，打佢咗一半。大家都玩下啦。哇！你咁品牌冇人理你喎。不如咁啦，大家真係到時投票斟幾多啦？打爆我！你仲識得要投票咩？選特首啊！唔係啊，選特首。喂！喂！飲自己飲。
死啊！佢又必撚晒佢，你同林鄭道歉。唔係林鄭啊，係啊，咁輕鬆㗎，即係成句必晒啊！唔好亂講嘢啊！你冇亂講嘢啊！講嘢太鬆啊！弛啦你啊，鬆弛得滯啊你。我同你講，好難賴㗎，我呢個。輕鬆，你鬆弛得滯，鬆弛得滯。勝利呢啲要俾人查牌嗰啲喎。係啊，講真，多謝下個。好正，做邊個？哇！佢二咗啊！咦，真咧？我唔理我哋吹啦。喂，飲啖先，飲啖先。四啖，唉，一世你代。五啖。阿人飲一杯。你阿人兩啖。翻嚟啊！翻嚟啊！七啖，用咗左手揸。七啖，你飲兩啖。塊面咗嘛唔同啊！我係公道啊！我清啊！我清啊！包青天都大佬。包青天係紅嘅咩？包青天黑嘅其實係咩料啊？關公定係紅嘅其實真係。仲有個包青天係黑嘅。包青天黑白㗎。total 兩杯打爆算咯。係好，公道喎。少咗啖㗎得啦。七㗎，即係你七飲晒，飲晒。你飲唔到你唔好哼佢先得㗎。真係唔到啊！你打爆㗎，你打爆。你因為一定係嘅同事啊，佢冇咗隻耳洞。Shut up！你呃的幫我諗個狗啊！下條友啊！我飲咗啦。記住你啊，你兩個啊！記住你啊！喂，大佬，你收大佬，哇！我規矩大喎，規矩大。唉，大佬講咩啱啊？諗到啊，唔可以講粗口啊！好，咁決定。其實好難。好啊，唔係你可以講，但係你飲啫嘛。輕鬆。即係啊，我睇頭先講。可以。睇一講可以，唔俾講粗口，唔俾講粗口。其實呢個玩我，太多色水。佢哋一定講粗口。得幾多啊？好啊！投票啊！投票啊！一半一半。輸話事。上一。屌你老味！你冇拉住我！你冇拉住我！夠啦喂，夠啦！佢做咩啊？咁我係叫第你有冇諗過條會輸啊？冇所謂㗎。喂，斟埋。一啖啫，一啖啫。係咩啫？太撚，唔係，快啲飲。你兩啖就而家飲啊！依家係點啊？係直接一杯，食一杯。唔係我哋擺，依家左手咪冇。我哋擺啲手指出嚟先，冇有。擺啲手指出嚟先，擺啲手指出嚟先。咩飲埋 O K。點解而家唔使嗰啲咩飲完先玩嗰啲啊？你邊度做啊？咩人聽真啊嘛？真啊！咁我諗嘢 cancel 咗嘛？冇聽你啱啱講咩先？咩啊？做咩啊？做咩啊？咩嘢啊？唔係，你冇做咩啊？冇講，你都唔輕鬆嘅，冇講輕鬆。你唔 chill 嘅。明啲好唔好啊？提醒文明啲好唔好啊？你找完仲有半杯，明啲好唔好？少少先。文明。喂，我哋每次出到7之前咧，都係要咁樣皮精一波喎，好撚戇鳩。你知一波啊？係咪啊？快快，唔係係咁講啊！你清我呢杯，你清埋呢杯，你開始。你冇講輕鬆，我有啊！啱啊，打得有。你睇翻 K P 啊！唔係啊，你又用咗左手攞嘢啦。喂，左手係 O K 㗎。喂，快啲啊！喂，而家左手係仲有冇呢個規矩㗎？有冇 ban 過？咩唔係 replace 嘅咩？冇 replace 㗎，你top up 㗎。托啊！屌你老味，你啱啱佢啱啱做咩啊？啱啱話 replace。喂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飲咗兩啖之後，我要去前台啦。佢會激嬲我。你要清啊！你要清啊！你講咗3次啊！你要清真係。我清咗一杯啦，嗰3次。係啊，你要清啊嘛。你要清，但係頭先未擺得。係你冇擺低杯，咪一啖咯。唔係兩啖粗口，粗口真係嘅。你諗下又好。你好粗俗啊！好。都話你啊，你好啊，聽唔知啫。 Nope. 嗱，我放俾你啊，聽唔聽？放心啦，一定有。聽唔聽真嘅？ Nope. 係好，放翻先啦。聽冇六隻。 Nope. 聽冇啲成隻。好啦，好啦，好啦。聽妹3隻。聽妹中咗啊！好掂埋嚟啦，我。 Nope. 聽妹5隻。聽冇兩隻。 3隻。聽冇嚟。聽妹2隻。精神2隻。次次都有嚟嘅。聽冇1隻。 Nope. 你出錢，你2啖啊而家。聽冇1隻。 Nope. 打。嚟都快。中啦，一隻你仔。中啊！
喂，400有冇人幫我清一杯400我飲400，我飲晒？400幾飲400你飲再賺翻500，其實係但我都唔會嘔。你400嗱，4嚿水加張廁所卡，我幫你清呢度。我俾你200蚊投資落我度，我3日再判俾佢。 300我都。你咪2倍，輕鬆。品酒啊！而家你喺度。喂，快啲啊！快啦，我好急尿啊！仲有半副牌未到邊個應該差14隻。到仔啊！冇啊！我望住啊！我望住啊！一就俾50蚊阿 Ray。唔好講錯，冇講錯，不過你就係講係差少唔好少少，係啦，一步咧，我 feel 到，千祈唔好忍有埋住之後我去廁所。我哋唔出聲望。如果痛我有餃子食啊！知唔知點解我咁講啊？因為佢咧越撚錯越出，係越撚錯。個種就係原路。文明，得唔得啊？阿楊，輕鬆，係傾冇得傾喎。好，冇得傾啊！冇得傾啊！我唔係叫肥佬，知音。下隻傾，我定埋下隻傾先。下隻傾飲係4杯封頂。咩？一杯。欣有4隻。仔，跟住係引高啦，而家引高啊！而家。 200。我建議你個 game 佢快啲可能半代抽。唔係你 game 再後，我係要嚟加價，因為你越後越急噶嘛。可能抽到咧，係都得，都有呢個，都有呢個。但未必得，有可能嘅，都有可能唔得。我覺得一成都未到咯，有，喂，但係發生過咩聖誕哇？玩識玩㗎啦。高手。誒，棒哇！棒哇！哇！高手，一成人。有請爆情機。升過。佢哋搞你啊！你搞我做咩啊？一杯。一啖啲，我冇冚兩次杯啊。一成嚟講你都算醉。佢都慢。係咯，都慢唔啦。係都正常嘅，即係有啲人淨係飲到一成嘅啫嘛。並白啦，高手連清晒啦，鋪。係。係嘛？你輸啊！明啊！除咗前面係嘛？係一班，我係高手。我認真清啊！我慢慢嚟。聽 game 咯喎！冰班！哇！難玩。哇！你有睇呢個玩識玩㗎啦。高手。唔係，我係有猜嘅，我以呢少少啫係嘛？咁佢輸咯，一係你輸，一係佢輸。唔係一齊輸，一齊慢都輸啊！一齊輸唔係，我覺得輸一加好啦，因為佢飲兩加，我覺得輸一加。咪一齊輸。我哋度。即係提子找完仲爭一步。喂，佢冇講輕鬆。講。哎呀，所以聽啊慢咗聽到。你用右邊耳聽。係啦，你讚你啲聲音冇得傳嘅。我想問平時你聽人講嘢可以用邊啲嘢聽㗎？即係可以教嘅。低啦係咪？輸一個。喂，仲有我出包戰得。OK 叻。到我。唔好搞笑。嚟啊！你冇咗2之後咧，個人精神得好啦，真係。好精神。上家。識啊！你都要飲一啖。換到味即道。係你飲一杯啦，提子飲。點解？佢頭先我半杯都未飲，你啱啱斟俾佢啫。咁我一啖嘅。跟住你分開陪你飲，所以陪你飲。快清。清咗。唔係我哋啲觀眾記得。輕鬆。邊啲觀眾我哋冇喎。咩啊？啱啱係邊個抽啊？係。因為我哋做 friend 係因為你抽啊。兩位嘅噃。俾你收手 friend。指。第3隻。哇！我睇先，就係垃圾廢物。friend。唉，廢。我好唔中意人哋帶我。好啦，好嚟嘅。多啲啊！驚咩？嚟嘅喎。你驚？去到做咩先？你驚講啊！多啲啊！喂，你好啊，多啲啊！夠啦！喂，又係打爆，你唔好做乜嘢啊！好嚟嘅。咩？邊個抽啊？Racer 呢邊提子先，咁我係將會嗌5隻啊。又玩聽咗 skip 下㗎。聽冇3隻。聽冇。喂，搶妹，上去。 OK，會有。聽冇4隻。中。
中啊！得你咋？知唔知弱智嗰個數學攞到3啊？係咪3隻？冇包成差唔多個聲冇近，係3聽滿4隻。聽滿，聽滿2隻，聽滿1隻，聽滿2隻，搞掂。聽滿2隻，聽滿2隻，聽滿3隻，聽滿1隻，係嘅，你邊聽滿1隻。快手2成最啊，2成哇！最，真係半副牌食幾塊？喂，唔夠啊！一口唔夠，一口唔夠。包 Sir，其實抽到7嗰個感覺咧係勁咯。輕鬆，輕鬆。佢話佢2成啊嘛，剩翻2成。 Shut up！ Shut up bitch！你走佢，唔該。你走我綁佢唔該。如果有啲人以為我飲唔到啊，知唔知啊？誒啲鬼佬以為我飲唔到啊！以為你飲唔起啊！拎走個綁咪，你就冇嘅，睇過你一樣入咧，輕鬆輕鬆。只係飲睇支盤，你太串，你太串，係啲雙子豪太緊。太串，太串。我批你啊！依家即批，即批，現金開200，其實我啲興趣啊，你有冇考慮我即刻開200。嘅260我哋你 bid 咯，你 bid 翻。3個水， bid 㗎，OK，我就裁判3個水，3個水，快3個水3。啱唔啱？3個水快，輕曲3個水。得快，斟酒先佢又。如果我收咗錢，我唔俾啲嘢佢唔得咯。係啊，你俾錢先啊！俾錢先啊！呢個係商業詐騙啊！我可以跨試一試。先抽先，輕鬆嘅。你飲過之後，得啦。Jack，上上家你你啊，飲啊上家上家呢個佢7成點樣分上下啫又係食？set 3成嗰啲。 set 喂取消嗰啲可唔可以取咩？消咗個粗口嘅？喂，其實冇人係有冇人左手啊，你左手啦已經。我哋取消初再加嗰個。好，我哋唔可以指人，唔可以指人。唔可以指人生啊！哆啦 A 夢得唔得？咁啊，哆啦 A 夢可以，咁阿 Ray 要飲，阿 Ray 要飲咩啊？你哆啦 A 夢得啊嘛？高質哆啦 A 夢唔計指啊咪？哆啦 A 都得，屌你老味你啱啱十字字，哆啦 A。哇！下個3、2、1，唔係我見到，見到我知，唔使咁驚嚟啦，花青黐線佬，黐線佬，我一定唔理一定改錯。我本身都唔理佢。有，都唔係好咩㗎。呢個你哋講一講，一拳，冇手，全部手。 5、6、7、8，一拳，但係喂你飲咪我屌你哋啦！唔係啊，唔係一拳一拳，咩？你係啊，我哋全部都係。屌你一拳係一拳，唔係，喂，我哋中意早出咪早出咯，你遲出咯，總之一陪飲先啦，冇出咯就係。一陪飲先啦，你有冇飲？陪飲陪飲。喂，師兄，圖書館嚟呢做咩啫？你都未飲完。度。起身啦，起身。我開鏡可以瞓覺，我我有鏡頭影住，冇得瞓。快，翻緊工唔可以瞓覺。翻緊工冇瞓覺，我冇錢收㗎喎。我都冇。義工嚟㗎嘛？預備1、2、3，一拳，1、2、3，兩拳啊兩拳，3拳啊3拳，4拳啊4拳，一杯。哇！清。哇你飲咗2啖㗎啦，其實頭先你。呢度啊，你而家得翻1啖㗎咋呢度？可唔可以去完廁所翻嚟先？攞嘢。冇位輕鬆，冇加大。得你去啊！你張一杯一啖，你張白咧？掉出邊個知啊？你抽㗎嘛一樣。你抽啊！即係到我咯。喂，收手指。好杯咧喺度喺提前。喂，今日針我哋針我哋先。你等埋。哇！我真係嚟啊！我都係啊，我都係啊，我都係。因為佢俾咗錢啊。喂，cut 機揸我水好唔好？得。咁多嘛？打。你屙2次啦。有冇獎金？我飲完酒我飲完酒我捧得好細㗎咋，你應我要我賓州大㗎咋，我捧得細啊。喂，就咁快。我先啊。好咩？我抽㗎，我抽。又係你。係啊。喂，你接好唔好啊？冇咁對，你先你個咪，知唔知？接。喂，唔撚理我。聽妹4隻。一杯2隻，聽妹3隻。聽妹5隻。
點解你哋又係呢招嘅你？點解你咁唔喐嘅？係吹啊！聽妹一隻，好似隻。再有一隻。聽妹一隻。喂，哇兩杯啊你！輕鬆。兩杯啊你！啊好撚急嘅。喂，500真係500，真 OK 嘅。佢真係幾撚咁準。哇好撚急嘅喎。我都係，哇好啊，喂，得翻2隻8日都有。兄，一杯啫，一杯啫。多，你一杯。下個清涼杯，可以。倒瀉酒，你一杯。估你啦，輕鬆。落過去，輕鬆。一拳。我哋清緊咗先。我正啲。喂，正西，要你熄機，呀！擺前啲。預備3、2、1，一拳，兩拳，三拳。三拳一杯嘢。我出答。好，我話你聽，我出答。好啊，你預備5、6，喂，快啲啊！嗌到幾多拳？4拳。我出答，阿仁我出答，太遲啦，我出答。嚟預備，唔出倒數啊！3、2、1，5拳啊！5拳，6拳，準備6拳。 ，6拳，3、2、1，6拳啊！6拳，係6。即係唔使輸咩？杯盤咩嘢？喂，邊個 gel 啱啊！你唔係輸咩？你啲你贏剪啊？咗，你贏。識剪啊？佢出包啊！你識剪啊？你贏。佢呢度咧等於冇喐過咯，佢又。喂，唔係，即係我啱啱飲咗一杯又翻嚟嘅。喂，你唔好講笑，我真係會必嘅。喂，提子翻嚟未？唔係呢個位真係停一停佢先好冇？唔好，好冇？唔係咁樣，喂，其實唔係停一停，其實好似都要喎。真係要，真係。如果你得啦，我爆啦，我真係爆啦，我真係。咁佢俾一次，你俾錢啦，俾錢。你哋兩個都俾，我2嚿。等先，俾錢先，你頭先收幾多？你頭先收幾多？我收3嚿，呢個400。 500，你擺咩500啦？係啊，唔係100，我10個100得。100我10個，俾咗先，俾咗先，我打100先。喂，唔係效果啊，真係俾啊，我俾咗300蚊。真係俾。咩啊？唔係300啦。提子你俾埋，你俾翻我。等先，唔係，好啊，冇人200，撳住佢。開槍。係啊，真係要我嚟，真係要我嚟喂。唔係，一你喺我，你喺度啊，你全部開係得，係咪喺度？我得。係咪得啦？係咪得？真係得，真係得，真係得，係咪真係得？我真係好啊！係咪得？係咪得？你孭我位，叫我孭翻你位。我哋休息。我哋得呢個廁所嘅啫。講真，你過嚟孭我位，我孭翻你位。你過嚟幫我包住咁樣，中唔中？我哋抽唔到8㗎，你抽2張2點抽8啊！快撚啲啦，佢哋影緊做分鐘，我分鐘唔出得街啊！紅姐嗰啲 level 啊，係啦，你過嚟幫我孭位啦。手使唔使得手？洗手我唔做，我唔使啊！屌你老母，我唔撚使啊！我個廁所唔撚使，屌你老母，我唔撚洗手，屌你個閪啊！太清醒啦，係啊，我哋好 behind 啊！快啲，真係要快啲，真係要快，你9點都嚟啦！阿波，繼續。喂，嚟繼續。你走個綁佢啊！啲人要我飲酒啊！我知點解冇人搞飲酒 YouTuber 啊？太撚失控㗎！就快啲身，你快啲啊！喂，冇，OK。你好快啊！冇撚難啊！正中開名啊！你諗住？除咗正中，全撚到1啖，2啖啊！屌！咁我飲好多。喂，你知啊？你一陣炸咁你指邊個？你可唔可以 review 下你嗰個規則？你指住佢話你指人。咪等先，你個規則係咩啊？你個規則係咩啊？除咗正中嗰個，全部咁我2點算啊？啊？咁我2點算乜嘢2？即係點樣樣都要飲2杯。飲2杯咯，係啊，啱啊。好彩佢同我坐得遠。你係咪唔㗎啦？因為我唔係啊，我一下正中。都唔係㗎啦，係啊。喂，瞓完覺未？聽妹2隻。瞓完覺未？咪等先，正中係嗌中嗰個唔使飲。係啊。正中唔使飲。即係我接啦。係咪一隻？佢啊，我指咗嗰邊啊。聽妹2隻。即係佢唔使飲，我哋全部都要飲一啖。巴星期起身，翻起身。唔係，你唔係接翻。喂，你問我哋幾多成？喂，你幾多成啊3成都做。3成。
因為我擺一個。我同你講，你哋放㗎，你哋一輸就直接飲啦，唔好諗喺度講咁多。真係輕鬆，搞到慢晒，輕鬆。兩啖快啲啦！我一杯，我點解你兩杯，你兩杯。兩杯。你有冇輕鬆？輕鬆。兩杯。繼續下個，下個。飲晒先。 5啊！喂妹。哇！呢隻抽出嚟。你又我嗌啊！緊出嚟。 Shut up！係。你中嘅。你手出嚟，呢個手嚟。你喺邊啊？你喺法國。快，呢個手出嚟。下家直接一杯。 OK。提子一啖。聽妹。3隻。兩隻。一杯，提子一啖。切走。喂，開定 PB 通俾你500。嚇！點解我唔揾拖？屙尿嘅代價就係咁。幫副身。提子一杯。喂，cut 走啊！阿包清啲3成啊嘛，即係仲有夠7成。仲有7成可以入喎。我哋今日口號係咩先？輕鬆。呢500，1、2、3、4。輕鬆，你睇下大佬做咩啊 ？Holy shit！ 輕鬆。好嘢，唔好知啊！我提你大家規矩係唔可以知啊。多拉味啊嘛。得。知咗。尊重唔可以咁樣。知咗。陪飲。我冇知。你有。我咁樣攞走俾佢。唔係。咩啊？誒又指啦。輕鬆。我指兩嘢啊！又指。咩啊？唔指得。你咁樣指啊？我都知啊。你都知啊？咩係啊？咁提子一杯，提子飲晒。提子飲晒。快啲，我哋 behind schedule 啊！真係冇時間啦。快。 behind schedule。我嘅時候我冇喐過。你指啊？欣仔。你好。冇時間啦。快啲啊！我哋驗咗係咪冇㗎啦？你送。到邊個？等先，佢飲咗未啊？個杯好似有少少想嘔啊！喂，開定 PB 谷，多拉 A 夢指撚住你，少少有少少。我咧就我有一杯啊，佢一杯。喂，唔係收埋個榜話唔好俾呢個撈。仲要放定唔係？你放定喺周邊，一拳。喂，先生。 5、6、7、8，一拳，兩拳，三拳，四拳，五拳，六拳，七拳，八拳一樣，1、2、3，8拳，你飲一啖。乜嘢啊？2杯。 OK 啊。兩杯啊！咁啊。欣仔啊！八正甜。到 Michael。輕鬆。冇講輕鬆，加多啖。Michael。 包 Sir， 喂，你一啖咁樣啊？包 Sir 冇，8、 9啊8，唔係我而家去廁所。狗嚟㗎，屌你！你過嚟睇下先。我得3，我唔係我先。呢個3咪8先。唔係我得3成諗住屈我。狗嚟㗎，我真係睇到係3成歲。 4邊啊！你係咪去啊？喂，之後你哋每人一嚿。只係飲。即係你一個人飲。係啊。人。好。只人飲。你知啊？係 game OK， 只人我 game。 game OK。快啲啊！只人飲啊。三字經咁入。三字經 OK。輕鬆。開心。三字經。一人一個三字經，一人一個田徑嘅項目啊。好啊，田徑。一個仲田同徑。擲球。擲雷球咩？鐵餅。飲。屌你知啦，你飲多啖，你陪佢飲。傻閪。我陪你飲一啖，佢飲夠2啖。3、2。雷，大家飲。係啊。我飲。人豬。輕鬆。定一啖啊！你兩個都係。輕鬆呢個諗得好啦，好。輕鬆。傾，冇得傾啊！喂，兩杯，我頭先講啊，係咪全部都係佢抽啊？唔係，喂，先表面張力，你少少似力學人喎，讀 physics。邊個2嚟㗎？依家係提子。仲有
一杯啊！人豬仲一杯啊！人豬，呢杯你啊，講幾次啊？我幫你斟啊！你仲下隻傾拉屎啦，拉屎啦，下隻傾。你自己會抽下你兩杯啊，兩杯啊，兩杯。唔係，但係要醒下邊個先？唔到啊！翻嚟先。唔係啊，入翻但係你唔使瞓覺啊！屌你！我等緊酒飲都未有酒。原來係咁。明唔明啊？到欣仔，一仔悶啊！嗌人飲啊！咁多啖。阿東道包大人，包上包大人收快啦！我哋要快啦！各位觀眾，傾2啊！傾咩啊？食乜？來同埋你大家大家有咁大反應啊！嗌人啊！配埋自己有屁嗌都接到。接到啊！接到兩啖啊你清佢，好少嘅咩？佢兩啖啫嘛，兩啖嗰個係兩啖啊！佢仲要開心媽媽唔清晒佢咪 ？OK，三字經 OK。 OK 啦喎。你使唔使等佢飲埋？唔好啦，唔好等佢啊！一你抽一隻咩？一你好咧。我中意數咪數咯。 OK，你開心翻嚟啦喎！字經三字經啊！呢邊接覺得幾好。香港地鐵站名呢邊接油馬條領失圓速長環全就啦，全咩啊？嚇！全玩西細啊！呢啲荃灣嘅問題。全玩西喎！呢啲荃灣。唉，好唔開心啊！九十下，十下， 4下、 10下， 8下，佢10。BL 睇咗8下，兩杯，兩杯，10下。呢度係3杯一啖。冇啦，3杯啦，咁即係3杯啦，3杯。喂，提鼠使用遁地，喂，倒落去，倒落去。我會話飽啊！呢杯真係飽㗎，去咗邊啊？飽。飲啊，好嗎？提子喺地下。我最真係話我飲唔到㗎啦，我冇話你飲唔到，我是但你有啊，你有。但係你哋隻杯好撚搞笑。乜冇話你飲。我估唔到，快啲等埋你。下個係邊個啊？咪下個啊，快下個。你飲咗先啦。2喎。狗係咩啊？肥媽媽。Michael，我飲真㗎。你媽媽係咪？我中意聽緊咯。明白。哇！你輸啦，你飲。玩先玩㗎啦。高手。挖咗啊！你輸咯，但係問題係你有輸，你唔使挖，我就咁挖。我啱啊嘛。你啱，我都啱啊。陪酒。我唔知啊。2啊。我亂噏嘅嘛。冇邊啊？ 4 全部人都可以去廁所。得。唔俾講英文。我哋唔識文喎。即係唔可以講，冇人識。咪等先，係唔可以講英文定唔可以講英文嘅26個英文字母全部唔俾講得。O K。連埋溝埋聲音全部唔講得。看到呢？耶！即上家。喂，你講咩啊？積咯，即咯。積啊！即嘢啊！積嘢。即我哋唔識中文㗎喎。一啖啊，輕熟。咩啊？即咯。我講即批發都有㗎。咩啊？咁關我咩事啊？你飲啊，佢抽到積啊，上家飲啊。哦，sorry。喂，講啲咩啊？喂，冇講，輕鬆一杯。自己飲酒。係提子爭2啖。手長公道法。喂，你反啲執唔到啦，就快。2啊。咩啊？傾兩杯啊，打字啊。提子嗌輕鬆，好開心啊！你執得咁辛苦啊嘛。輕鬆，唔使辛苦。輕鬆。但提子，喂，你飲輕鬆啊？你要飲晒，你飲咗先第啦。一杯輕鬆。咩啊？講英文，佢陪我一啖，你斟埋。跟住冇講輕鬆。我有。聽唔到。唉，算啦，你飲唔到。啊，得，你收啫。到佢啊！飲唔到飲。冇。做佢啊！冇人有義喎，呢個世界。得個有義嘅啫喎。做咩啊？我後義咪等先啦！做佢啦！喂，佢都未飲晒。佢點？我仲有呢杯，我有10佢一樓下，佢一定樓下集㗎啦。我話樓下集。嗱，佢一開波，清一我估你樓下集㗎啦，點樣飲唔到。我可唔可以樓下集㗎？唔可以。
你冇下集冇你，唔係啊，下集咧係一杯起啊。下集唔係你都唔搞笑，下集冇你。你都賣笑嘅呢啲。你下集喺後邊同 BL 算啦，你又睇下邊個講粗口嗰啲咯。笑，過嚟做咩啊？咁好似冇除。你點樣拉法啊？大佬呢度？你都唔拉埋。講英文，講英文，講英文。你收爹啦，乜有答，你就幫加答，幫加答，幫加答唔。係啊，升你 IG 改英文名。你係就杯啊，係自己。係個開心香港咯，開心香港，開心啊！開心香港咯。誒呢度啊，仲有開心晒。仲有肥仔，我係米高。米高，食米高即信。屌你老味，米高係啊！喂，屌，米高佐敦，食啊！你就冇。米高係咪抽咗？未。米高佐敦抽過你好清醒喎，班天。但係你等下欣人啊！有冇人抽二啊？係咪人洗牌六洗牌啦！六係咩？六係一拳。哇！輕鬆，你唔出動輸啊！3、2、1，一拳係一拳，兩拳兩拳，三拳三拳，四拳食，出下聲。喂，搞掂！咩啊？李生個啊！阿仁米高同提詞。 OK， 我哋爭。喂，你做咩指住佢啫？應該贏啊，應該贏。我贏㗎，你玩佢啫係嘛？玩一齊玩。嚟，一諗下呢喂，唔出到輸啊！3、2、1，四拳，五拳，一路先連。 3、2、1，六拳。兄弟，有杯先，好冇？你老味，你頭先用兄弟呢個名呃咗我飲酒啊！唔係，我真係要信錯啦！你快錢，你快啲啊！喂，唔係你見到我眼嗰啲，我出緊眼淚㗎老天我，我係真心即係你㗎。應該幫我清嘅，有冇啊？好，抽上。喂，冇講英文啊！佢啲料到㗎。唔係啊，Sir 字有得寫啊！得寫啊！我寫俾你睇我而家。算在係孤陋寡聞啊！個 Sir 字點寫？喂，Sir 字真係有得寫啊 Sir 字點寫咧？米高，米高即信，米高即信，快啲！有二有十，我屌你老母臭閪！嚇，你抽埋你二啊？大家有十。黐線我，黐線我。爭埋，快！咪認真，你話公唔公平？我有二有十，有二有十公唔公平？有二有十。你㗎？我唔接受，佢做咩幫我抽？喂，你抽二啊？哦，咁唔得。我抽女。我唔知啊喎，佢做咩幫我抽？我要。針啊！我幫你接受。提子幫我針。唔係啊，我你幫我接受呢隻二係咪？唔係啊，得翻兩隻牌咋。快！多人啊！快啦！唔好咁多動作。六妹唔會輸飲兩杯咯。好啊。我一啖㗎咋。阿青天，喂，老實。喂，八成。我等緊你哋玩啊！猜會。原來係咁。即係活。輸咗係2杯啊嘛。邊個？維妹啊！輸下搭兩杯啊！第二家呢邊字。即係1、2就 Ray 飲。爹妹3隻。 Nope. 仲聽冇2隻？有。完啊嘛。即係 Michael。唔係，等先，你陪酒。唔係啊，仲有啊。唔係你喎。咪佢陪酒咯，咪話佢陪酒。晒數先可以完。佢陪酒啊嘛，仲有一隻㗎嘛，係啊，唔係我你輸喎。你輸啊，佢輸啊。你浸你啊！陪酒。係咪？下次找咯。係啊，我下次找。嗱，我下次參唔到。下次找。下次啊，開波節唔得，開波節我有冇下次就。冇得 credit 㗎嘛？點解啊？有嗰啲。你戇鳩啊？我只可以話男人係唔應該咁樣咯，即係如果你係女人，你冇問題咯。你開心香港。晒呢度係啊，咪笑香港啊！開心香港。3蚊嘢。即刻走去廁所。係咪先？唔得，未完。你輸已經一杯啦，仲未計陪酒。咩啊？計咗啊？二啊？未啊？冇講。仲要冇講添。未啊？屌你！喂，佢話試下啦。個啊呢個。8啊，到邊個啊？你去唔去啊咁？好啦，係咁。冇啦，你哋找晒佢啦。 OK，咁今日嘅 Handover 酒館第一集諗完啦。好。好嘢！我差唔多，我差咁多。你係唔係？下次再飲。 Follow 同埋 subscribe 我哋睇下下一集。係啦。咩 YouTube 有咩擺？都係嗰啲咯。喂，但係好上位㗎啦，我哋。屙尿，你屙尿應該擺幫級咯，應該。OnlyFans 收到錢，OnlyFans 先收到錢。OnlyFans 收你屙尿。睇下下一集再玩啲咩咯。好，再見。完，拜拜。
爆升天，喂，你飲埋先啊！飲埋先啊！關撚事啊！